大家好啊！咁今日咧，我哋就翻嚟一個星期四嘅一個夜間嘅駕駛記錄啊，係駕駛報告。咁咧一開工，今日咧就喺葵芳開工啊，因為其實而家時間都7點幾㗎啦，因為今日個師傅咧就遲咗交更俾我啊，即係佢遲到啊，成7點半咧先攞到，即係 set up 好晒啲嘢就正式出車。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因為架車今日新車落地嘅第一日，咁所以就交俾我嗰陣咧都係行咗200公里嘅啫。咁所以我就一開工咧就去咗新都會嗰度，諗住兜個圈睇下有冇車，多唔多車排隊，諗住等下啦。順便其實諗住派側邊等下客嘅，不過側邊又泊滿晒車。咁兜第二個圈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其實我已經喺呢個 C 佬啊，即係一啲車隊嘅 order 啦。已經接到一支 order 啦，就喺呢個嘅葵涌 KCC 啊，葵涌 KCC 係啦，就係喺大連排道嗰度嚟嘅。咁好啦，就打電話俾同個客講，就而家就5分鐘到。好，咁而家過緊去接客，係啦。咁喺呢啲時間咧，因為已經7點幾啦，都唔會再塞車㗎。咁嚟到嘅時候咧，就再打多電話俾個客一次啦。咁其實佢就已經嚟到啦，係啦。喺前面行到過嚟，佢以為我喺前面啦。咁 OK，咁就係去粉嶺嘅花都廣場嘅，係啦，都係入翻粉嶺嘅行程啦。好，咁就馬上入去啦。咁呢度都係問咗乘客行邊度，佢就話城隧咯，冇乜所謂，城隧快啲就城隧啦。OK，咁好啦。咁今日咧就第一次揸呢個車隊嘅車，今日呢個係車隊車嚟嘅，不過佢就啱啱落地，乜都未有，貼紙都未有，易通行都未搞好，所以係啦，最後就大照開工住先啦。不過架車真係好新淨啊，真係未揸過一架咁新嘅小路寶，唔錯，成架車都紅色添啊。好啦，咁就行下城隧啦。咁而家呢個咧係一架個證間咧就係全個月攞晒架車嘅，咁佢就分個夜更俾我做啦，但係就要7點先開工嘅，就叫更尾啦。咁我都覺得是但都 OK 嘅，好似7點就揸到第二朝6點咯，可以。咁都同佢夾過幾次嘅呢個，咁其實都 OK 嘅。咁之前嗰幾次咧就係因為我覺得攰啊，因為朝早做完嘢咧攰，咁所以就冇揸到尾。咁今日呢個行程就我踩到5點幾嘅，係啦，差唔多6點嘅先擺低架車俾佢嘅，因為始終遲咗開工啦。咁其實遲咗開工嘅時候咧，咁我都覺得少少 panic 嘅，即係有啲點啦，算死啦，即係之前平時接開嗰幾個客咧都係葵芳出發，而家過咗成粒鐘咯喎，爭咁即係因為我之前個師傅會早啲擺低架車，真係大概6點幾就劈低架車俾我，咁樣就可以開工。今日就遲咗，唔知點解佢就係咯遲咗俾我啦。總之所以就成7點半先開到工，咁所以就遲咗少少。因為其實夜間咧個繁忙時間係4點幾，其實就已經去到7點咧，咁就係最繁忙，就係最多人收工嘅時間嚟嘅。其實5點幾6點啦，去到7點幾咧就開始啲人走得七七八八㗎啦，但係都仲有客嘅。不過因為我未試過呢個鐘數仲喺葵青區嗰度逗留啊嘛，咁所以咁就一開工嘅時候就有啲 panic 咁樣咯，就有啲唔知點算好啊。好彩就有支 order 咁樣入粉嶺，都有啲趕㗎。其實我自己都咁，所以好講下咧，交代完啦。咁其實都差唔多到啦，已經係啦，喺華明呢度入去。咁乘客就話，我就問乘客你想呢度轉入去啊，定係前面啊？咁其實正常花都咧就前面個路，即係唔係呢個路口轉，係再去前面先轉入去嘅。因為頭先個路口轉咧，咁其實就有啲難轉入呢個位嘅。乘客就話入邊閘口得㗎啦。我今日 OK 收到冇問題。咁呢度落客係啦。好，咁落完客，咁我就掉頭走啦。就一路走嘅時候，一路睇下 Uber 8、5折都開埋㗎啦。一路其實都諗住直接走㗎啦，聽下睇下附近粉嶺啊、上水會唔會有大埔啊嗰啲會唔會有order走啊？如果冇嘅話，我都等住吉車走出去，直接快脆出去
先搞掂租金先噶啦。係啦，咁你見到我都靠晒最後準備直接轉出九龍噶啦。好，咁啊，好落翻吐露港，咁啊咋諗出翻去啦已經。係啦，不過真係唔知點解咧，揸呢架新車咧，真係未試過揸的士咁新，即係自己車咧都冇咁未揸過咁新，真係落地就揸啦，真係算幾 lucky 啊，幾好運啊！今日都有得揸呢架車，變相就幾興奮咯，係。好，咁啊，而家出翻去，經過大埔 Apps 都冇響機，係啦，咁啊繼續走啦。咁去到咧大概呢個位度啦，係啦，差唔多去到白石角呢度，過咗中大未過中大嘅，咁喺呢個位就 Uber 響機喎，喺天賦海灣嗰度接客，係咁啊咪標行程嘅 Uber 嘅，係啦，就呢個位，咁就係天賦海灣去呢個香園圍口岸啊，係啦，係一個 Uber 嘅咪標行程，係啦 Uber 咪標行程嚟嘅。咁好啦，咁啊，OK 喎，呢個行程雖然又入翻去一個叫做死位啦，因為香園圍咧俗稱係呢個2蚊口岸啊，因為好多老人家咧都係可以喺嗰度搭2蚊車走嘅。咁啊，通常的士喺嗰度就間唔中都聽到有 order 喺嗰度出嚟嘅，但係就唔係一個好流動得快嘅，我自己覺得啦，唔係喺的士界流動得好快嘅站啦，因為我好少去排啲口岸啦，所以就講錯咗就唔好見怪啊。係啊，咁依家就過呢條係咪龍山隧道啊？咁啊入去咯，其實入去即係科學園咁樣入去咧，都標頭都有180幾蚊㗎，係啊，其實都係一個 OK 嘅行程嚟嘅，係啦。不過最弊就係驚入到去冇得出啫，但係今日咧我就比較好彩，陣間係有得出去嘅，係啦，同埋會有一個小插曲喺度啦。好，咁啊出隧道啦，咁基本上沿住呢條公路咁樣入去啦。咁就記住，如果的士上落客咧，就留意翻要喺呢個公共交匯處嗰度入去個牌，跟公共交匯處個牌入去的士站嗰度，係啦。咁啊跟住呢度，咁乘客就呢度落客。好，咁前面架的士咧，我落完客啦，咁佢就過嚟問個乘客冇錢俾啊，因為個乘客係揸住大陸支付寶，係啦。咁佢就話俾唔到錢前面個師傅噶嘛，擾攘咗一輪，問我可唔可以幫佢俾250蚊啊？係啦，俾250蚊呢個嘅咁樣，佢再即係叫做兌現啊。佢就俾250蚊支付寶我就去俾，即係佢就咁我就俾翻250蚊現金佢。好，呢個時候咧，其實我係接到客㗎，係啊，接到喺飛的上面撳到支 order 嘅，喺落客之前，咁交代就係有頭先有個小插曲咯，係啦，就喺香園圍口岸去九龍灣嘅南豐商場啊，係啦，咁我都覺得哇，竟然喺香園圍呢個口岸可以有得走啊，真係，仲要係馬上接啊！係啊，個乘客都一抽二愣咁樣，唔怪得搭的士啊，真係。咁啊，即刻同佢講我喺的士站嗰度等你啊。跟住佢其實唔係幾知的士站喺邊㗎，因為佢企咗喺小巴站嗰邊。跟住我話你睇住應該有個牌，跟住我就話應該有個牌係的士站嗰邊啊，或者你望下周圍問下人會唔會知道的士站喺邊啦。咁跟住佢就行咗去綠的站嗰度，行到尾啦，跟住就見到我嘅車啦。係，因為今日架車我就話成架紅色㗎，好易認嘅，係啊。小老寶成架紅色好易認嘅，咁所以佢就好容易就即刻揾到我啦。好，咁啊，其實香園圍去九龍灣南豐商場咧，咁其實都算係一個比較長距離嘅行程嘅。咁轉頭就會行呢個嘅大老山隧道啊，大老山隧道係啦。咁基本上一出大老山咧，好快就到噶啦。望住九龍灣個牌。咁啊，出平時人哋去 MegaBox 嗰個牌出就係㗎啦。好啦，咁啊呢度沿住過咗白石角頭先，好，跟住靠到最左線啦，準備 cut 上去就上大老山公路啦。係啦，咁要轉落嚟小心啲，快上位啦。最緊要就係行吐露港，係啊，因為有好多都係去到大老山公路都係行80嘅啫，係啊。
好，咁啊已經入到嚟大老山隧道啦。好，咁啊一路沿住去，咁我出隧道口之後就靠一靠個左線咯。咁其實今日就因為冇乜點，即係日頭都唔係話特別長，純粹係頭先等個師傅，因為我其實6點已經去到葵芳噶啦，跟住佢又話佢而家先喺中環咁樣過去，咁啊過翻石葵涌呢邊係啦落客，咁我就算啦，食個飯再等下佢咯，跟住再食完飯啦，跟住佢先啱啱好話落客，咁我就再去埋嗰個 gym room 度再喐下啦，拉下筋咁樣，再輕輕着操下，咁啊等到佢7:3到7:34到，佢先攞到架車俾我，先慢慢再開工。好啦，咁呢個位就落客啦。咁落客嘅時候咧，乘客就係慢慢落，又要等佢有個人咧去幫佢接啲貨嘅，係啦。跟住去到九龍灣呢度咧，咁我就諗住吉車走噶啦。呢個時候，不過咧轉頭呢個位咧就突然間係啦，會見到有個阿嬸咧，阿姐啦。咁啊，你見到我停低咗好耐嘅，都擾攘咗一輪。咁佢係做咩事咧？咁佢就話：師傅，不過我就見佢想截車啊，咁所以停埋一邊問佢：喂，你係咪搭的士㗎？又想截，又好似唔係截緊。佢話：係啊，我翻東涌啊，你接唔接啊？但係咧，佢就喺度講價，係啦，即係正常街截車咧係冇得講價㗎嘛，即係睇咪錶㗎嘛。咁佢就話講價，佢就話咩 call 平時 call 滴滴嘅私家車翻去東涌咧，就呢度翻去200蚊。哇嚇，200蚊，200蚊，哇！你7折都冇喎，標頭。跟住我哋唔去玩嘢啊，跟住我就慢慢解釋俾佢聽啦。我就話滴滴邊有得 call 私家車㗎？佢話揾人幫佢 call 㗎。好搞笑啊！總之成個佢話揾人幫佢 call 㗎。我話嚇 call 私家車冇可能㗎喎，正常你要靠個 app 去幫你 call 㗎嘛。跟住擾攘咗一輪。佢就問你搭唔搭㗎？你唔搭過主啊，唔好嘥我時間。佢話我拎住咁多嘢，佢有個篋嘅。咁啊，佢咪問我正價幾錢標頭？我話你點？佢問我點收錢？我話電子支付啊、現金啊，乜都得。跟住佢就話唔係啊，我問你幾錢啊？我話幾錢啊？幾錢答你唔到，我睇標咯。例如我諗應該200到蚊啩，入東涌都30幾公里。係咯，九龍灣入東涌都唔係一個近嘅行程，係咯，都長距離嘅。咁我話係咯，咁你搭唔搭啊？佢話平啲得唔得啊？平啲啊？平少少咯，都得嘅。係啊，你入東涌，好啦，咁啊，所以最後佢就算啦。跟住佢就一路喺度講，就話咩？我 call 滴滴200蚊嘅就話，你唔好搞笑啦啫，邊有可能啊？的士你自己街截車睇錶㗎咋，一定睇錶嘅。我哋我1蚊都唔會收多你睇錶嘅啫，毫子都最多找埋俾你嘅啫。我咁樣同佢講啦。我係最均，我話最均真嘅，一定係睇錶，日絕又唔會兜路。佢話行邊條路係邊條路嘅咧。跟住佢話，佢又成日驚，應該驚人呃佢，好似街市賣菜咁喺度講價。我話喂，的士邊有得咁樣講價㗎？跟住我哋都要生活㗎嘛，係咪先？跟住佢照上車啊！佢話是但啦，搭啦，好似好唔憤氣咁樣。佢話我話算啦，由佢。咁話咁快北大嶼山公路咁樣，我純粹分享下呢個咁嘅有趣嘅經驗咯。又喺夜晚咁樣，原來咁樣都會有人喺度講價搭的士，我真係未試過，今次第一次。咁呢個乘客其實係去北大嶼山醫院嘅，咁我唔知佢做咩啦。咁北大嶼山醫院咁去咯，其實都好快嘅，半個鐘都唔使嘅，25分鐘半個鐘內就到咗咯。好啦，咁呢度就轉右。咁個乘客就話要去到個玻璃門嗰度，咁我話好啊，咁去玻璃門啦。因為我自己都比較除咗入機場之外，我都好少落嚟東涌呢個位。好啦，咁喺呢個位就落個阿嬸，佢有個行李嘅，實收幾錢咧？總之我就標頭就290幾蚊嘅，係啦，298定唔知290幾，咁我就平咗少少俾佢啦。是但啦，都叫做一個長嘅行程，個收入都唔差。咁好啦，呢個時候咧，咁我轉咗入去入邊嘅。咁其實我係接到一個 Uber 嘅
行程嘅。咁個乘客咧就唔知係去邊度嚟嘅。咁我入到去呢個死位就掘窄路，咁我嘥咗勁多嘅時間，係咁喺度，因為入咗去咧，原來架車係騰唔翻出嚟嘅，好大件事。咁我慢慢攝下，褪下，睇住個倒後鏡、後波電視咁樣慢慢褪翻出去。咁我唔知，完全唔知佢個位喺邊度嚟嘅，係喺東涌道嗰個位。佢話東涌道，咁我唔識喎。咁 Uber 導航就指我行呢條路喎。跟住佢又話去北大嶼山醫院。佢又話I cannot find the way。跟住佢講英文嘅，咁我I cannot find the way 咁樣，跟住喺度打字啦。係啦，咁我停咗喺呢度同佢交涉下。一輪交涉之後咧，其實我都係話，佢話 follow the map，follow the map。我話 I cannot follow the map，the road block。跟住佢話其實呢個位應該其實正常睇翻地圖啦。呢一個位轉入咧係有得入去嘅，但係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個乘客都已經 cancel 咗我張 order 啦，因為我就係揾佢唔到。頭先已經嘥咗成喺嗰個位都嘥咗5分鐘多啲，都揾得咁樣棘住喺度。咁我諗住去東涌站睇等下客睇下有冇機會啦。咁呢個時候咧 ，Uber 就響咗支咪錶行程，咁啊喺東涌站，勁好彩，咁啊馬上接啦。咁係兩個台灣人嚟嘅，台灣嘅遊客，咁佢哋又去機場喎。係，咁呢個時間去機場咧，咁其實我都係諗住排隊走，或者等order直接走噶啦喺嗰度。東涌站去機場咧，咁就60蚊到啦，標頭係啦，冇記錯係60蚊嘅，50到蚊啦，60蚊啦。咁咧，但係咧，其實呢兩個台灣嘅遊客咧，佢哋唔係要去機場嘅喎，即係佢哋係原來係要去機場隔離嗰個萬豪酒店嘅喎，係啦。咁但係佢哋喺 Uber 嗰個地圖嗰度咧，撳唔到個酒店出嚟，即係淨係佢哋揀個 spot 啦，就揀機場嗰度，就係揀到機場啫。跟住我話：沒關係，唔緊要啦，即係我就話我喺最尾呢度落你哋，咁你哋行佢近啲。佢話：多謝咁樣。咁落完客嘅時候咧，咁我入完價錢啦，係啦。咁入完價錢就，Uber 突然間響機喎，哇！跟住就中咗呢個 Uber 嘅黃金6分鐘，係啦。咁啊馬上去接客啦，係一個 Uber 嘅盲盒行程嚟嘅，係啦。咁啊入去呢個機場 P1入邊呢個位度上客嘅，係啦。咁啊同因為個乘客原來係唔識喺呢個的士上客位度上客嘅。好啦，咁我就諗住落車揾下個乘客喺邊啦。咁啊揾到嘅就嗌下佢個名咁樣，因為 Uber 有佢個名可以睇到嘅，咁就嗌佢個名睇啦。咁啊佢啊馬上就揾到我啦，上到我嘅車。咁啊佢係去將軍澳嘅尚德邨啊，係啦。咁去將軍澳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行程嚟噶，係長距離啦。咁但係咧入到將軍澳咧，呢個時間冇得走嘅。但係呢個時候咧，我有個朋友啦，咁佢就話：喂，食唔食宵夜啊？呢個鐘數。咁佢問我去緊邊度嘅，因為我呢個朋友咧，佢都係揸的士嘅，都係佢就啱啱新入行，揸咗一兩次的士嘅啫。咁佢就問我：喂，我而家去緊將軍澳喎，你轉頭食唔食宵夜啊？一齊。跟住我話：我都入緊將軍澳喎，不過我喺機場過緊去喎。跟住我就話陣間約喺，跟住我就問佢：喂，我去尚德邨喎。跟住佢就話佢去將軍澳海旁嗰個位喎。我話好近啫喎。咁啊約喺尚德邨嗰度等啦。跟住好啦，咁啊約咗喺尚德邨嗰度，我就帶佢去食呢個尚宵啊，尚德邨個宵夜嗰度。係雖然就好似話唔合法嘅，咁但係佢嗰度有幾檔宵夜就幾好食嘅，真係。咁啊，我成日都去幫襯嘅，幫襯咗好耐㗎啦都。不過就唔係揸的士嗰陣去咯，就自己特登去嗰度食嘅，係啦。咁啊，而家落翻嚟龍翔道啦，咁樣其實落到嚟龍翔道咧，入將軍澳都好快㗎啦，已經，因為夜晚冇乜車咧，龍翔道又唔會塞車咧，條路都係非常之順嘅。咁不過咧，去到呢個天馬苑嘅位置啦，咁就要小心啲，因為通常嗰個位咧都會擺一個鐳射窗喺度嘅，即係過完呢個快上位之後咧，呢兩條天橋咧
都有時咧都唔係有時，成日都會擺一個快上位喺度，係70嘅啫。咁所以要小心，要避一避。同埋去到呢個斧山道位咧，哇都有好多警車、消防車喺度。同埋呢個位斧山道啊，嗰個位都會有時都係擺一個雷射槍50嘅啫，呢個就50嘅啫嘅雷射槍喺度。咁所以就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大家都要小心啲咁樣咯，係啦。好啦，而家落到嚟觀塘道啊，上面就裕民坊啦。咁基本上過埋呢條小隧道咧，咁啊靠到最左線，係啦，靠到最左線咁樣 cut 入去，就上將軍澳道咁啊，入將軍澳隧道，係啦。喺呢個位置咧，咁過埋隧道之後咧，就過咗第一個出口咧，冇記錯係第2個出口就要出㗎啦，係啦。如果去尚德嘅話，係啦，第一個出口係去坑口寶林嘅，第2個出口就可以去靈實醫院牌啊，係啦。咁啊，佢就可以去到尚德㗎啦。咁其實都好快嘅啫，因為佢呢度迴旋處直接靠左線出去，咁啊轉入嚟尚德。咁乘客就話喺邊度落車咧？咁其實佢就話轉彎再轉左再轉左咧，呢個位落就得㗎啦。咁啊 very good 啦。咁啊喺呢個位來完客，好幫乘客搬埋行李落去咧。咁我哋就係啦，前面嗰個就係我個朋友啦，係就去咗食飯啊，喺呢個位就食飯啦。咁我哋就去買嘢食嘅。咁原來咧，喺我哋買嘢食走咗冇耐咧，因為我哋順便去埋個廁所啊。原來前面嗰個司機咧就想離開喎，想走喎，咁咪真係唔好意思啊！喺呢度講句，但係咧我哋就去咗買嘢食，我哋都已經買完嘢食，翻架車先食㗎啦。咁個司機等咗一陣，真係非常之唔好意思，因為以為泊呢個位咧，啲車都會好唔會隔好耐先走，即係隔好耐先會走啊嘛。咁係咯，我都唔好意思真係係啊。咁啊停低咗架車，我同個朋友吹下水啊嘛，食下飯，好啦，即係買咗啲嘢食咁食下。因為夜晚咧就一定係會，我自己有個習慣嘅，朝早咧。就好多時都係淨係買個包咁樣喺架車度食咧就算㗎，但係夜晚咧好多時候我都會落車，真係去買飯坐低食飯或者買飯食咁樣嘅，係啦。咁因為冇啊，夜晚咧點都要俾自己食下嘢，即係食得叫做一個正餐啦，叫做係啦，食啲飯類啊，叫做健康少少咁好啦。咁頭先食完之後咧。咁我就走啦。我朋友咧就話佢攰啦，要提早收工啦。咁佢話係咁溜我收工啦，一齊。我話唔啦，今日我諗住揸晒啊。咁啊，我就落翻觀塘呢度揾下客嘅。好啦，咁喺觀塘兜咗入嚟，頭先開完道，跟住就興業街，跟住成業街咁樣。呢個位上到街客啦，成業街去呢個旺角山東街啊，呢個有非常之唔係咁流利廣東話嘅一男一女，咁啊去山東街，我問佢話去飲酒，好 OK 好啊，冇問題。一上車就幾好傾啊，又教我行喎，又話咁後生揸的士，係啊，幫補下揾下外快咁樣咯。咁佢就教我咁樣行出嚟喎，佢呢條佢指定路線嚟嘅。咁啊行亞皆老街嗰邊過啦。係其實我都一諗住行呢條路㗎啦，即係最快最 straightforward 就係呢條㗎啦。應該出旺角其實呢個行程係一個都好快10分鐘內就會完成到嘅行程，但係都係一個中距離嘅行程啦，可以叫做係啦。咁所以係 OK 嘅，同埋出夜晚咧。真係夜間出翻嚟，其實都係旺角呢邊兜揾客㗎啦。咁所以咧，同埋今日咧我都係有少少攰嘅，因為即係唔係話攰，係有啲眼瞓咁樣咯。即係係咯，就唔想咁扯啊，純粹唔想咁扯啫。所以就去到呢啲位，其實食飽飯咧有啲飯氣攻心啊。咁就慢慢揸下。好，頭先喺山東街嗰個位來完客啦，乘客就話自己行入去得啦，因為佢好遲先同我講個位置喺邊。咁好啦，我而家就喺翻砵蘭街呢個叫做黃牌路線啊，夜晚嘅我自己嘅黃牌路線就係砵蘭街、山東街、
出翻上海街落到去呢個咸美頓街，跟住又兜翻轉頭砵蘭街咁樣兜個圈，圍個圈咁樣兜。我會俾自己係兜4-5個圈到啦。如果冇客咧，我就會沿住上海街直落到佐敦噶啦。好，啱啱兜咗第一個圈啦。其實今日都偏靜嘅，我自己覺得，所以係一個好平常嘅一個平日嘅夜晚咯。我自己覺得係好靜嘅，唔知點解，因為呢個時間其實大概11點幾、12點到啦，係偏靜嘅，係啦。所以人影都即係有見到搭的士嘅人都唔係好多，前面都有幾架的士停咗喺側邊喺度等。但係我自己咧就有時咧就會等 order，有時咧我就會係即係停低等 order 啦。I mean，有時咧就會咁樣碌嘅，因為碌係可以碌街客啊，但係等就等 order，或者有時喺啲砵蘭街有啲位置咧等下都會有人會上嚟拉門上車咁樣嘅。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咁我見到都唔係咁樂觀嘅情況。咁我就直接落去尖沙咀啦，諗住沿住呢個條咁嘅上海街。好啦，落到嚟呢個佐敦，轉入去柯士甸道。啱啱而家你前面呢架車咧，都係葵青區嘅車嚟嘅，我都揸過，之前都揸過，好耐之前都揸過呢架，係，一分享下咁樣。好啦。咁我去到尖沙咀嘅揾客路線咧，咁就係金巴利道啦，一定係啦。哇！條的士車龍長到咧，去到呢個位，突然間上到有個街客係揮手截車，就去李鄭屋村，係啦，喺路中間咁樣截車，好嘅。李鄭屋村嘅街客，呢個乘客都 OK 啊，幾好傾喎，就哇！架的士成架紅色嘅，係啊，呢架係而家嗰啲車隊的士嚟㗎，啱啱新車落地咯，呢架更加新咯。佢話係咯，啲新車味都係仲喺度。咁我都話係啊，我自己都係第一次揸架車，都啱啱我先攞到。咁好啦，呢度就繼續沿住呢個連翔道啊，行連翔道嗰邊過去嘅，我就係啦。去到呢個位靠左㗎嘛，跟翻呢個長沙灣嘅牌，係啦，準備就去翻東京街嗰邊啦。東京街嗰邊直上，咁基本上就係再轉入去就係李鄭屋村㗎啦，都算快嘅行程。咁點解呢段時間我唔接 order 咧？就係因為想俾自己休息下，即係叫做頭先揸咗都幾個長距離嘅行程啦，同埋又食飽飯啦。個人咧都未吞好啊！即係有時同朋友就係咁啊，即係約咗朋友傾下偈咁樣咧，傾到忘咗形啊！一路食嘢一路傾咧，就會即係個狀態就會有少少跌鑊啊！係啊，揸的士都睇狀態，我自己都係啊。咁就去到呢個位就話，我話問佢邊個位啊？你要去？佢話有個男人喺度等緊我㗎。咁我就呢度係咪呢度咧？跟住佢就話係啊，就係呢度落客㗎嘛。好啦，落完客咧，咁就繼續去揾客啦。喺呢度咁都係不外乎攞翻旺角㗎啦。我都係諗住咁好啦。呢度蘇屋村咁轉翻落去青山道啦。好啦，咁轉到落嚟呢個位嘅時候咧，舊翠華嗰度咁啊，突然間有個街客上車就話去新旺道。咁我問佢新旺道邊度啊？佢話南昌站對面燈口得㗎啦。我話收到冇問題。咁啊，一個29蚊嘅行程啦，全晚第一支29蚊嘅行程啊。咁啊，非常之其實都唔係話非常之快嘅，因為呢段路程都多燈啊，係啦，都5-6支燈啊，都行咗。我去到呢個位，佢乘客就話呢個位落客就 OK 啦。咁啊，30蚊唔使找，多謝晒。好，咁呢個位咧，我就去落翻尖沙咀啦，因為覺得尖沙咀好似有啲景喎嚇。咁啊，落去啦。咁點解我會上咗嚟呢個
位咧，九龍站商貿區個平台啦，就係嗰度封咗路啊，咁所以就要上嚟呢度先可以再落翻尖沙咀柯士甸道呢度。好，咁去到呢一個位嘅時候咧，咁我就繼續沿路轉翻入金巴利道啦。係啦，咁其實都一路都想等 order 做嘅，但係真係冇 order。咁前面嗰架應該係 Uber 啦，跟住呢架的士又上到客成功，我啊未有住。好啦，今日嚟講嘅話咧，呢度就係上到個街客，佢就應該係個按摩鋪。係啦，係個按摩鋪應該搞完萬聖節嘅 party 啊，公司嘅 party， 咁就所以啲員工就喺度輪流截車走啦。咁啊，其中一個員工就截咗車就去呢個九龍城嘅打鼓嶺道，係啦。咁我就平時都有幫襯開呢間，即係幫襯過呢間嘅按摩鋪嘅。咁好啦，呢度有個 roadblock 啦，咁警察就冇捉我哋埋去嘅，係有個 roadblock，所以就比較塞車啊嘛。咁啊，打鼓嶺道咁啊，沿住漆咸道呢度落去啦。因為我就夜晚就冇上橋嘅，因為我睇高德地圖咧，就睇呢度全部燈咧都係綠色嘅，同埋我係真係唔係話太熟呢度啊，即係少行啊，我自己又行開橋。咁其實咧我就可以落啟德隧道咧，咁樣上翻嚟。但係其實咧我睇翻時間咧都係差唔多嘅啫。同埋乘客就話下路就 OK 係啦，咁佢就應該係唔係本地人嚟嘅。咁就呢度落客啦，落完客之後就揾客啦。係咁佢就話行下路都 OK 嘅。咁我就話你想上橋定係行下路？佢話up to you， 下路啦。跟住我話係咯，好彩都冇啲紅綠燈都好順係啦。咁去呢啲位咧，哇見到個角落頭好多人喺度啊，飲酒，應該都係有 party 啦，係啦。咁所以就係啦，就不過佢哋又唔係搭的士嘅。咁我就沿翻呢條太子道西啦，出翻去旺角，係啦，出翻旺角揾客嘅。咁去到呢度咧，我都開始想 OK 啦，個人都狀態都 ready 好啦，咁就接翻啲 order 啦，諗住接翻啲 order 嘅，但係暫時都仲未有 order，咁我都係未有冚住期去做嘅，因為正常啦，開夜間咧係如果真係要揾錢嘅做 order 嘅話，係要冚住期去等客嘅。係啦，咁我就冇做呢個行為啊。今日呢個位就係 keep 住都係着住旗去撈客。好啦，去到呢個位又係有個 roadblock，咁警察就攞個電筒照下我有冇帶好安全帶啊、司機證啦，有冇擺好啦，跟住有冇啲違禁品啦，照下後座有冇啲咩特別啦。係啦，純粹都係例行檢查啫。咁啊 check 一 check 冇嘢就走啦。繼續喺呢個砵蘭街，又係我嘅黃牌路線。其實夜晚我一冇行，我就會喺呢度咁樣兜或者等㗎啦。係都唔，不過呢個位就有啲塞車啦。係啦，其實見到路兩邊咧都係 OK 多人嘅，但係暫時都未上到客，繼續兜。係啦，好啦，咁啊繼續沿住上海街再兜，又繼續兜。OK，準備轉翻入山東街啦。OK，好啦，咁啊繼續落去，前面架的士好似上到客，真係架運能的士，咁我係未得。呢個位嗰個應該新興大廈，嗰度都成日都好多人出嚟搭的士嘅。前面頭先嗰個運能的士上客嗰幾個人咧，就頭先已經見到佢企咗喺路邊㗎啦，一路喺度等緊的士，我諗應該 call 咗車嘅。係啦，佢就上到啦。咁好啦，但係我喺頭先個時候咧，我都上到街客啦，喺7門口嗰度啦。咁啊，好近嘅啫，去翻白田村啊，第9座，係啦，街客嚟嘅。咁其實咧，我自己嘅做法咧，我係唔係咁中意咧喺砵蘭旺角上深水埗嘅位置嘅，因為咧
係非常非常之多咁嘅紅綠燈啊！就算係夜晚都好啦，都係好多紅綠燈要等嘅，都要等好耐，因為嗰幾支燈全部都係等好耐㗎。咁去到呢啲位，今日都算偏順㗎啦。夜晚嚟講，啲紅綠燈都唔使等好耐。係啦，咁我喺呢度轉上去啦，跟住一路其實直上啦，上到頂，咁去到有個係乘客就話呢個位落就得㗎，停車場口啊，係咯，佢係自己行入去。好啦，因為前面長期都係整路工程嘅，咁落完客之後咧，咁我就繼續揾客啦。咁我就都係落翻去旺角啦，係旺角或者尖沙咀啦。好，呢個位就繼續出翻大埔道咁啊，慢慢碌翻落去旺角。哇！你見到超級多的士啊，全部都係俗稱嘅光頭仔啊，即係冇客嘅的士一路一齊咁樣吉車。咁我見到哇，都4-5架車轉入去砵蘭街喎，想咁我就沿住彌敦道咁落尖沙咀算啦。唉，唔好搞咁多嘢，無謂同人再爭，因為旺角我見到其實都偏靜。咁所以我就落尖沙咀，尖沙咀都係一個戰場嚟㗎，其實都係好多車嘅。不過我覺得尖沙咀嘅機率大啲，咁所以我就落尖沙咀算啦。好，過埋呢支燈咧，就準備入去金巴利道。咁哇，入到嚟又係非常非常之多車。咁好啦，我又係一樣兜圈啦，兜下圈就揾下客咁樣，又係冇冚旗嘅我，一路兜一路揾下客咁樣。咁啊，繼續兜，繼續揾咁樣。山林道啦，呢度見到前面都係非常之多光頭仔嘅。好啦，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咁我諗應該就差唔多啦。我係應該再兜多個圈，因為我聽其他朋友講啦，其實喺尖沙咀咧係喺飛的上面咧，其實係好難撳嘅，因為大家都係抱住嚟撳咧，咁所以係超級難撳啊！如果要去一啲遠距離，譬如入屯門啊、上水粉嶺嗰啲，係非常之難撳，真係一閃即逝㗎啦。咁我而家兜應該冇記錯係第3個圈定唔知第4個圈啦，已經都仲未有客，都係暫時都偏靜喺尖沙咀。好啦，咁我繼續兜咯。其實我都係左手揸住軚盤，右手晾住喺個手機度，慢慢喺度揸。好，呢頭先喺山林道嘅時候咧，就撳到支order就喺君怡酒店啊，金巴利道呢度。咁我拍低喺側邊等個乘客啦。咁我非常非常非常之好彩，我真係咁樣都俾我撳到。係啦，唔好意思啊，有啲啱啱咳咗兩聲。好啦，咁啊打電話俾個乘客啦，就話我喺附近嘅，就好快到。咁啊乘客就話好，咁去啊，喺上面落嚟啊。咁呢個乘客咧就等咗一陣，咁佢咧嚟到之後咧，就再叫我等多佢一陣，佢話要去七仔買啲嘢啊。係啦，咁 OK 啊，冇問題啊，咪等下咯，反正都接到 order 啦。咁我冇乜所謂嘅，夜晚就咁。呢個乘客咧係去屯門嘅顯發邨啊，咁就喺新墟嗰邊個出口嗰邊嚟嘅。係啦，咁啊馬上出發啦。係啦，咁啊幾好彩啊，俾我搶。係啦，咁接到呢支飛的有 order 嘅，咁就係君怡酒店去入屯門嘅顯發邨啦。咁顯發邨喺邊咧？咁其實就係喺屯門新墟嗰邊轉入去，咁就係㗎啦。咁其實條路線都係好快嘅，咁就係啦。依家頭先沿住柯士甸道啦，咁啊過嚟呢度3號幹，準備上3號幹線。咁啊沿住3號幹線，跟住我就會選擇經過長青隧道嘅。過完長青隧道就會過汀九橋，咁啊入翻屯門公路咁樣行嘅。咁應該都係呢條路最快㗎啦，最順㗎。不過咧，去到依家半夜時段啦，長青隧道咧就會實施呢個單管雙程，好似而家咁樣啦，係啦，就行慢少少咯，就冇得行咁快咯。好啦，咁而家出咗隧道之後咧，咁就 keep 住條中線咁樣咧，就可以過到汀九橋啦。咁小心過汀九橋之前咧，都會有個80嘅快上咁樣嘅，同埋汀九橋都唔好行咁快啦。
好似頭先畫面橋上面有兩架電單車咁啊，行得好慢嘅，咁喺慢線，咁所以我就突然間即係突然間好慢咁樣啦，離遠已經見到，咁所以我就 cut 一 cut，即刻中線就過佢哋啦。好，咁而家咧就落翻屯門公路啦。咁其實半夜其實都冇乜特別太多車㗎，都好順嘅，唔會好似日頭咁樣塞車嘅。係啦，咁啊過咗屯公巴士站啦，咁就多翻幾架車咁樣嘅。咁啊呢度一條大斜路落，係啦，好啦，咁啊其實去到呢個位咧，左邊其實都係掃管笏嚟㗎啦。過埋呢個隔音屏障，咁啊 keep 住挨住條左線啦，係啦，因為好快就會喺呢第一個出口度出。好啦，喺呢度等一等紅綠燈，然後就轉右啦。轉右之後要馬上靠左線嘅，因為右邊兩條線就落翻屯門公路嘅。咁喺呢度就再轉右，然後呢個路口就轉左入去個乘客就話喺停車場落客，咁 OK 啊，冇問題。咁啊喺呢個位，咁呢個停車場都有好似免費20分鐘定唔知半個鐘嘅。係落完客之後咧，咁就吉車離開啦。係啦，咁呢個時候咧，我 feel 到即係見到啦，個氣缸剩翻嘅氣量咧都唔係話太足夠，幾十公里啦。不過你話做多支旗咧，其實係 OK 嘅，但係我就想早少少去入氣啦，因為如果再晏多少少咧，其實就會開始好多人噶啦，即係條隊開始就會長啊，我就會去翻入平氣嘅葵安道氣站，係啦，大連排道嗰度，咁啊最平噶啦。咁啊其實冇乜必要去嗰度排隊嘥時間嘅，不過純粹係今日有啲攰啦，都想休息下，係啊，當排下隊，順便叫做調整一下自己咯。好啦，咁我都係沿翻屯門公路咁一路出翻去啦。咁去到呢個橋底，小心有個70嘅快相啊，80轉翻70嘅，咁嗰個快相機啦都係，咁啊沿路都啲快相基本上都好熟噶啦已經。好啦，咁啊沿翻荃灣路咁樣過去出翻葵涌個出口啦，轉頭係啦，呢度靠左線，咁啊落去。好啦，喺呢度等紅綠燈，咁啊去翻經翻貨櫃碼頭路過去大連排道嘅就。呢支燈咧，基本上頭先如果嗰支燈係綠燈咧，呢啱啱嗰支燈都係會係紅燈嘅，唔知點解，除非揸得好快過到啦。好，咁啱啱左手邊就會見到有警察喺度 set 緊快相，咁就係3號幹線落葵涌嘅位置50啦，橋面嗰度快相，咁啊所以就有時就經過就小心啲啦，盡量唔好揸咁快啦，即係啲錢俾警察就唔係咁好啦。好，咁而家就喺葵安道氣站排緊隊啦。咁今日都呢個時間都未算話太過多人嘅。咁因為10月尾啦，咁氣站都仲係3個2毫1嘅。嚟緊11月咧，個氣站就會減價減到3個1毫幾嘅。係啲氣好。咁啊，慢慢排，其實都算喐得快嘅，10分鐘內啦，其實都排咗，唔算話太過耐嘅。咁其實喺呢個時候咧，我喺飛的度咧已經係撳到張 order 喺隔離葵涌 KCC 啦，係有張 order 噶啦已經。咁我話，但係我話準備入氣喎，咁我打電話俾個乘客，就打電話俾個客就問可唔可以等我5分鐘到啊，入個氣馬上過嚟接你。佢話 OK 啊，冇問題啊。照等，咁佢啊其實都企咗喺度噶啦，不過佢就話冇乜所謂啊，照等我咯。係，咁我就諗入邊氣就跳翻上架車度，馬上過去大連排道 KCC，就係今日第一支旗上客嘅地方。係啦，就接客嘅。好，咁喺呢度上客啦，咁就係去屯門嘅時代啊，其實就係屯門市中心啦。好，又翻屯門啦，係啦，其實都冇辦法。都係要咁做噶啦，都夜晚上訴就係靠呢啲噶啦。係啊，其實都算係一個中長距離嘅行程咯，我只可以當佢係即係中距離啦，未到話好長距離。因為其實頭先葵涌大連排道入去咧，都係講緊15分鐘到嘅啫。係啊，夜晚呢個鐘數嘅行駛時間，因為我睇翻時間咧，我都係行咗3個字到啦。係啦。咁頭先講翻大連排道啦，我入完氣再兜個圈入翻去嘅時候咧，其實條龍都已經長咗啲噶啦，
就去到大概嗰個大排檔嗰個位啦，係啦，嗰個大排檔個位置都後都多咗幾架車㗎，keep 住後面都見到有啲車係入緊去排隊入氣。好多師傅都係鍾意喺呢啲鐘數收工嘅，或者有啲係可能交更2-3點咁樣交俾下更，唔知啊。好，咁又係一樣嘅路線啦，沿住屯門公路啱過咗屯公轉車站啊嘛，入去啦。咁今次咧就再夜少少咧，都冇乜車，再順啲啦。係啊，其實都差不多嘅啫，夜晚呢啲個鐘數。咁啊，乘客就話好攰，好即係想快少少。咁其實我就 OK 啊，冇問題，都幫佢盡量快啲啦。應快嘅地方就快啦，應慢嘅地方就慢。好啦，咁喺呢個位咧轉入屯門市中心呢個位就落客。好，落完客之後咧，咁其實我就諗住離開嘅啦，因為或者去藍地等啦。不過都冇，兜咗去呢度友愛。咁啊，突然間 Uber 就響機喎，盲盒係啦，係一個預定價錢嚟嘅。咁我心諗，喂，咁好彩呢個鐘數響機，睇下去邊先。咁係喺呢個屯門嘅海珠路啊嗰度上客，因為我唔係幾熟嗰個位個屋苑，咁啊睇住 Uber 個地圖咁行，就喺呢個 Circle K 門口。係啦，咁其實佢就去翻掃管笏嘅呢個愛琴海岸啊，咁其實都係一個好近嘅行程，大概4點幾公里到啦。咁啊，空歡喜一場，不過唔緊要，其實有單咁樣出翻去少少咧都 OK 嘅，因為去到呢個時間咧，即係我就冇話好點講咧，好緊張，即係好覺得哎呀揾少咗，但係叫做架車唔好吉車咯，係咯，我就 OK 嘅，平常心咯，揸的士最緊要平常心，咁就會就個自己個心就會覺得舒服啲。好，其實話都冇咁快咧，沿住頭先個掃管笏路啦、青山下路啊嗰度都唔係好熟啦，黃金海岸呢邊，咁啊好快就到㗎啦。好，咁啊呢度就吉車出翻市區㗎啦，我前面架的士都係吉車出翻市區嘅，係啦。咁佢呢度咧，頭先個紅綠燈佢應該就眼花睇錯咗隔離嗰個想去嘅，咁我閃一閃佢，就提一提佢就話，喂，未喐得喎，跟住佢就打翻4個燈回應翻啦，係 OK 嘅。好，咁啊，其實今日呢個交6點呢個鐘數咧，即係6點劈低架車啦，我都係都點講咧？好耐冇試過揸到呢個鐘數，係通常因為夜間我喺我嗰邊個車行都係交5點嘅，即係5點就交俾下更啦。咁有時同個師傅下更個師傅冇咁早開工嘅，咁我就會可以開晏少少，不過我都唔會開到咁晏嘅啦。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沿住3號幹線，咁咧見得行3號幹線咧，就知我係出去尖沙咀啦，係啦，就唔係出旺角嘅。因為如果旺角咧就要行連翔道，咁都係嗰條路線啦。因為封咗路嘅關係咧，就要上平台，係啦，九龍站商貿區平台。唔好意思啊，係啦，就商貿區平台咁啊，落翻去柯士甸道咁樣嘅。好啦，咁去到呢個時候咧，咁啊上到街客，咁就係柯士甸道，咁啊2站嘅行程嚟嘅。先去呢個大圍嘅顯徑啊，顯徑村，再過去美田村咁樣，都係好快嘅行程啦。因為我睇翻我嘅行駛時間咧，好似係成個行程用咗18分鐘到啦，係啦，因為好順啊。獅子山隧道呢度咧就成條呢段路嗰段路啦都冇車，啲燈又順，咁啊上到嚟獅子山公路啦、隧道公路，咁啊單管雙程啦，都係因為而家時間都大概凌晨4點幾5點4點幾啊已經係啦。咁啊出咗獅隧之後，第一個牌大圍牌出，咁啊沿路落翻去
好啦，經翻大圍迴旋處，咁啊第一個出口靠左出顯田，咁啊直去就係㗎。好啦，喺呢度等一等個紅綠燈啦，咁啊轉燈咁啊去，個乘客就話咧去到前面下個過咗燈位之後嘅小巴後面停就 O K 啦，佢要去便利店買啲嘢。O K，咁啊呢度落客，落完客之後咧就再過美田村啦。咁其實都好近嘅啫，2公里內嘅事，或者2公里到啦。咁沿路都係每支燈都停下咁樣啦，係啊，都要等好耐呢支燈都。OK，咁啊轉翻左出去啦，轉頭係啦，喺個迴旋處嗰度。好，咁啊過多2個燈口，一路直去係啦。其實一路直去，望住個牌美田，咁啊轉入去。咁啊呢度再轉左，咁啊差唔多到啦。乘客就話喺閘口呢個巴士站路口停就 OK 啦。咁我就冇問題落客。咁啊呢個鐘數4點幾，咁其實我都係諗住出翻去做多1支旗咧，咁啊收工啦。跟住其實呢一支旗咧，對我嚟講做唔做咧，我就覺得做嚟有啲多餘嘅。因為咧，其實我喺呢個位可以吉車行大埔道，翻落葵涌嗰度入氣，但係我就選擇咗陣間行完大埔道啦，去翻旺角嗰邊，就想兜客嘅。咁啊，我自己覺得就多咗少少啦，不過算啦，唔行都行咗。係啦，咁啊沿住大埔道出翻去啦，咁好快嘅。咁啊轉翻左邊落深水埗呢度啦，咁啊沿路睇下有冇啲咩 order，諗住其實我都係順路翻去葵青荃嗰邊啊，青衣就唔諗噶啦，荃灣葵青啦嗰邊，因為轉頭交車咧都係喺翻葵芳嗰邊交車嘅，係啦，我呢架車就好。咁喺呢個時候咧，咁以為接到個客，但係佢又 cancel 咗，咁之後就再兜啦。係啦，去到太子呢個位，然後咧咁我就靠右線最右線係啦，過翻砵蘭街嗰邊嘅。好啦，諗住落都係照舊砵蘭街黃牌路線啊，揾下客，順便等下order睇下有冇啦。咁啊去到呢個位咧，咁其實我啊接到一張order就喺基隆街嗰邊嘅，咁喺呢度 U-turn 掉頭翻去啦，都係5分，同我乘客講5分鐘到 OK， 咁佢冇問題。咁啊其實好近嘅啫，沿翻呢條塘尾道啦，轉翻出荔枝角道，跟住喺再下一個路口呢個路口轉入去，係啦，再呢個路口轉入去就係基隆街乘客上車嘅地點啦。好啦。咁啊喺度等咗一陣啦，褪前褪後都話睇下個乘客會唔會出嚟。好，咁呢個時候乘客就出咗嚟上客啦。咁佢就去山德市中心啊。咁其實山德市中心咧就係喺德士古道迴旋處嗰個位側邊嚟嘅。咁其實咧佢就啱啱好喺正德士古道迴旋處入邊。橫龍街嗰邊，灰窯角街嗰邊，灰窯角街最尾嗰個位轉出嚟嗰個位嘅。咁但係要兜翻入去咧，就又要兜個圈嘅。咁呢個乘客就話陣間喺德士古道迴旋處一過咗迴旋處，靠到最左，俾佢落就得㗎啦。咁啊 OK 啦，好，咁啊都係沿翻龍翔道啦，一個深水埗上去大埔道、龍翔道，跟住落翻葵涌道，咁啊沿翻荃灣路咁，第一個路口出。落德士古道迴旋處係啦，咁啊乘客就話一出馬上靠到最左呢一個位就要落客啦。咁啊頭先都有少少唔係咁好啊，因為都早咗吸入去啊。其實要過咗雙白線吸咧就穩陣啲，但係個乘客就個點講咧都比較大聲啊，都個態度都唔係咁好啊。咁所以就跟翻佢意思，我就話。好彩夜晚冇警察，如果唔係真係咁啊，好大件事啊！真係唔係咁好啦。真係最緊要揸車就係守法，唔好俾人咁有位去入到你啦。係啦，好，咁啊，依家就收工入氣㗎啦，都係去翻葵安道
專用石油氣站入氣啦。我行翻呢邊係去到差唔多到葵興呢個位，過咗葵芳村呢度轉過去，係啦。而家時間大概5點幾嘅，咁其實我下一間嘅師傅咧就冇咁早起身嘅，佢都係6點幾先起身，係啦。咁啊呢個位就排下隊啦，其實都快嘅，呢度5分鐘就排到噶啦，因為都冇乜車嘅，係啦。因為去到呢個時候咧，好多車都係5點交更嘅，6點交更就會少一部分車，咁所以就好冇問，即係容易啲排到啊，快啲嘅，係啦。咁今日嘅行程就冇話特別好豐富啦，正正常常咯，我只可以覺得即係。係咯，好正常嘅一間平日夜晚嘅夜間咯。好，咁啊，下一條片咧就會出一個星期日嘅早更，同大家分享下嘅行程嚟嘅。係啦，咁啊，大家敬請期待啦。好，再見，下次見，拜拜。